唔使去新蒲崗，唔使去粉嶺，而家銅鑼灣都有十餸飯放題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歡迎返到嚟我嘅頻道。今日咧，我哋過到銅鑼灣咧，係準備試一間新嘅十餸飯放題啊！上次咧，我哋就係喺呢個方向嘅燈籠街食咗海南雞飯。上個禮拜嘅事啫，有啲人話銅鑼灣食飯88蚊覺得貴喎，唔緊要，覺得貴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行過少少，過到嚟呢一邊金百利。我哋今日想試嗰間餐廳就係喺金百利裏邊，價錢只係58蚊嘅啫。58蚊可以任食十餸，仲有豆漿飲，而且係唔使加一嘅，相信都冇乜觀眾會投訴到啩。用餐嘅時間咧係由12點開始嘅，咁星期日至星期四咧係做足全日嘅。餐廳嘅位置咧係位於8樓，佢個名咧叫做如痴如醉啊，冇錯，玩食字嘅。不過喺正式去片之前呢，請容許我賣個少少嘅廣告。話說嚟緊4月份，我會有一啲嘅新嘗試，相信大部分嘅觀眾留意我嘅頻道都係因為飲食。不過其實我亦都有拍攝玩具開箱，甚至喺我頻道早期嘅影片，其實係圍繞玩具居多嘅。我都係一個中意玩玩具嘅人，本身屋企已經有好多玩具，再加上疫情期間呢，有唔少所謂嘅衝動消費，都係時候呢要清一清佢噶啦。今年係玩具收藏販售展嘅8週年。而我亦將會第一次參展，希望呢揾到一啲嘅同好，接受一啲我唔再玩嘅玩具咯。玩具展將會喺4月4號至4月6號，即係清明節嘅呢個 weekend 舉行㗎。如果大家有時間，不妨可以過嚟荔枝角 D2 Place 嗰邊睇睇咯。我呢將會喺 B1 嘅攤位嗰度㗎，即使唔幫襯都唔緊要㗎喎。經過同我講聲，有睇開你嘅頻道，加油，已經好足夠㗎啦。我哋已經去到8樓啦，咁暫時咧門口係冇人排隊嘅，係開12點鐘。我哋今日早咗大概7分鐘8分鐘嚟到嘅。講真咧，我對上一次過嚟金百利呢邊食嘢咧，其實都係講係初中或者係以前小學咧，就成日跟屋企人過嚟銅鑼灣就會嚟呢度食嘢。但係出嚟做嘢之後啦，我又唔係喺銅鑼灣呢邊做嘢，真係好少過嚟嘅。咁我哋嚟到8樓咧，第一件事就望一望佢個十餸餐牌先。睇翻個價錢咧係58蚊一位啦，學生就會平少少。星期日至星期四咧係全日供應嘅，但係星期五六咧就要6點前嚟座。咁大概咧係會有呢啲餸嘅，不過有機會係會轉嘅。咁啊睇翻資料咧，佢之前係做緊8個餸任食嘅，係食1個鐘嘅。咁最近開始轉咗10個餸咧，就 cut 咗大家鐘數，加咗啲大家可能唔係太食嘅菜式，然後又 cut 咗鐘數咧，即係變相加咗價啦。佢另外仲有做一啲嘅酸菜魚放題咁，不過就唔係今日重點，我就唔詳細講啦。睇翻資料咧，佢哋做8個餸嘅放題啊，甚至而家做10個餸嘅放題啦，其實都推出咗一段時間。咁不過網上宣傳好似就唔係好足啦。咁可能有啲觀眾話，咪都係跟風跟人哋雙心酸辣粉。咁我就發現咗一個幾驚訝嘅事實。我上網 search 呢間如痴如醉個名咧，見到佢哋2018年個 post 咧，竟然話佢哋係雙心酸辣粉集團噶喎。咁唔知道而家係唔係啦？咁正常如果轉咗手，應該會改咗啲舊 post 啊嘛。咁我相信佢哋而家咧，其實都係同一個集團噶。咁不過呢個地點就方便得多啦，喺銅鑼灣金百利，真係喺正地鐵站隔籬。如果你係坐地鐵過嚟 E 出口維園嗰個站一出，轉翻右咧就係金百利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影一影個自助區先。咁其實頭先喺門口等嘅時候都聽到佢炒緊餸嘅聲嘅，所以應該係即刻煮嘅。咁你見到咧有啲手撕雞啦、鹹蛋雞翼、蠔餅，旁邊咧會有啲蝦仁炒蛋啊、豬紅啦、啲炒菜，之後咧仲有梅菜扣肉。呢一個應該係類似咕嚕雞、咕嚕肉嘅物體，同埋有啲豆卜嘅。咁嗰邊有9個餸啦，另外咧仲有飯嘅，一個嘅臘味飯啦，一個嘅炒飯，同埋仲有一個湯嘅，所以前後咧計埋臘味飯就會有10個餸。係啦，即係10餸再加一個飯一個湯。留意咧旁邊嗰啲櫃咧就唔飲得嘅。咁唯一我哋呢個10餸飯放題可以飲嘅咧係豆漿同埋熱茶。而家大概係12:05咧，就多少少人啦。大概有10零個客計埋我嘅話，咁都聽到廚房咧有即刻加餸嘅，就係話雞翼同蠔餅唔係好夠啦，即刻加餸嘅。好，咁我哋攞嘢食埋位啦，即刻睇一睇先。
咁其實咧，除咗我哋頭先嗰啲餸啊飯之外咧，亦都有得飲佢嘅老火湯啦，同埋豆漿嘅。咁啊，未食嘢之前咧，我覺得唯一一個缺點咧，其實就係太少菜，佢得一碟係菜嚟嘅啫。咁啊，蒜蓉炒時蔬，咁今日咧就係炒一啲嘅椰菜花，椰菜花味道 OK 嘅，不過就已經有少少凍啦。咁始終可能廚房得一兩個爐頭，唔可以同時間煮咁多餸出嚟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已經係12:07左右，即係開咗盤幾分鐘就已經開始凍啦，就有少少誇張。跟住咧試下佢嘅鹽焗手撕雞咯，手撕雞都唔係好掂，佢都係凍嘅，而且因為凍咗之後咧，啲肉係有少少比較硬嘅感覺。同埋佢呢兩個餸咧咁啱都係有少少鹹，或者少少清淡少少嘅，譬如蝦仁炒蛋咁咯。蝦仁炒蛋就好少少啦。咁啊，另外咧都見到佢其實個蝦仁炒蛋都落咗少少嘅菜啊，應該係咪韭菜嗰類咯？咁當然蝦仁咧就係普通茶餐廳嘅水準啦，即係唔會有蝦味啊，同埋應該發過嚟嘅。跟住咧就試下重點啊，就係呢個嘅鹹蛋黃雞翼啊。嗱，睇落就幾靚仔下嘅，炸粉咧都好勻勻嘅。我同大家試咗黃金雞翼啦，坦白講咧，佢呢個雞翼咧，我覺得都係比較鹹少少。佢係好食嘅，脆皮嘅，係做得唔錯。不過個口味調味方面咧，係真係鹹咗少少。咁你油炸嘢，再加上重口味咧，其實會爆得好快嘅。豆漿我都試埋啦，不過飲得出咧，佢就一定唔係新鮮豆漿，應該似係沖粉嘅豆漿嚟嘅。你當係有啲味道嘅飲品飲下。好，咁跟住咧就試下個蠔餅咯。蠔餅就 OK 嘅，應該係鬆脆，所以用筷子都好容易拆散嘅。咁我另一個問題就係呢度係冇魚露嘅。咁我頭先有問過職員啦，呢度係冇魚露供應嘅。蠔餅嘅味道咧，我覺得係似樣嘅。咁啊，今餐飯咧啲餸菜其實我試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最好食就係蠔餅咯。個蠔餅咧叫做仲有溫動啦，咬落去又非常之鬆脆啦。咁啊，其實係做到外脆內軟嘅口感嘅，都幾高分嘅。跟住就試埋個臘味飯啦。咁啊，睇個顏色其實都比較淺色嘅，餸都唔係好多嘅。我頭先都炒咗好耐先炒到一片臘腸嘅。佢個飯咧都叫做有啲嘅臘味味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大家要留意啊，呢度係要消費滿200蚊先俾用電子 payment 嘅，所以大家最好咧都係帶嚿現金喺身啦。咁啊，試一試個湯啦。我覺得個湯係幾甜啦，而且咧都有幾足料嘅湯渣，佢都睇到係有蓮藕啊同豬骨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好嘅。跟住咧就幫大家試埋另外幾款餸啦，咁包括一個咧係咕嚕雞柳嚟嘅，咕嚕雞柳咧就甜甜地咯，但係完全唔脆嘅，比較多粉嘅。我對比翻佢哋門口嘅餐牌咧，今日咧係冇咗蟹豆蒸水蛋嘅，咁啊跟咗咧呢一款嘅魚腐。咁屋企人食過咧就話係咖喱汁咖喱魚腐嚟嘅，個魚腐正正常常咯，係啦，可以接受嘅水平。最後咧就試下個梅菜扣肉啊，咁啊都比較肥少少啊，或者揀嚿肉嘅部分試下。我揀呢一嚿咧係比較瘦嘅部分咯，所以咬落去佢嘅肉質係正常紮實嘅，咁加上有啲梅菜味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食到尾聲咧，竟然仲有糖水送添喎！嗱，講明先啦，餐牌上面係冇㗎，而佢呢個糖水我見今日其他台都有嘅，我唔確定咧平時會唔會有㗎吓，咁所以大家唔好 expect 一定會有糖水先。佢個紅豆沙咧味道就正常嘅，咁但係奇奇怪怪咧，竟然有一啲咁嘅 QQ 波嘅物體喎。不過味道正常，而且係餸嘅，都冇咩好挑剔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已經食完呢一間魚翅魚脆啦。咁啊頭先 check 過咧係可以用八達通俾錢找數嘅，係啦，58蚊都可以用八達通俾錢嘅。咁但係除此之外咧，你淨係可以俾現金啫，其他嘅信用卡嗰啲咧，全部咧都係要2嚿水以上先至可以用嘅。食物方面咧，我覺得最好食係蠔餅同埋嗰個鹹蛋雞翼，但係其他咧都係比較偏鹹少少嘅，係啦。咁相信大家頭先睇住我食嘅過程，應該都 feel 到咧，係真係有啲食物係比較鹹啊，或者咧係已經攤凍咗少少，所以就比較僵硬啲嘅。到樓啦，咁啊可以暢所欲言少少啦。嗱，坦白講，佢啲調味咧都係偏重口味嘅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入嚟食咧就搞唔掂嘅。佢嘅味道 OK 嘅。大家就唔好期望太高啦，
即係普通食一餐飯嘅水準佢係有嘅，但係呢就唔係啲乜嘢非常之出色嘅餐廳啦。我覺得啦，總括嚟講喺銅鑼灣呢個旺區鄰近地鐵站，交通又咁方便呢，竟然有10餸飯嘅放題，10餸任食嘅話呢，呢個價錢呢係真係抵玩嘅。佢仲有賣老火湯啦，亦都有賣飲品喎。咁所以有興趣嘅觀眾呢，就記得過嚟呢一邊試下啦。今集時間差唔多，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多啲呢一類型嘅真人實測影片，就記得 follow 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嗱，唔好話我唔提你哋啊！過嚟食飯呢，記得帶紙巾啦。如果唔係，你要3蚊包。